世界樓巡禮，主持魏美珍、穆佩文。大家好，時間又嚟到第二 part 世界樓巡禮嘅節目啦。哇，今日咧請到兩位好後生嘅專業人士上嚟。係啊，後生不過又好叻嘅投資專家。冇錯，佢哋就claim自己係創意發展商，公司名叫 Synergy。咁呢兩位咧都係嚟自 Synergy 嘅項目總監，一位咧就係黃兆倫啊 Keith 啦，你好。你好。另外有位拍檔啊 Adi 鄭永森。係啊，你好，大家好。咁不如阿 Keith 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啦。何謂創意發展商咧？我哋一般小市民投資物業嘅經驗可能都會有啲嘅，但係講到話做發展商，我哋就唔係太敢妄想啦。我哋都係，因為其實而家近年咧，好多口號就講叫做土地問題啦，令到好多青年人冇咗好多機會，冇咗空間。咁我哋自己因為我自己本身個 professional 都係發展商出身嘅，咁就過去幾年我哋覺得咧，其實城市裏邊有好多廢空間啊。咁一般大嘅發展商，例如傳統，佢哋會起豪宅、住宅，甚至乎咁嗰一樣嘢，我哋都無能為力去做到。講真，咁但係我哋可以睇到城市中嘅廢空間咧，係有啲空間俾到年青人佢哋去注入佢哋自己想做嘅夢想嘅。咁例如一啲工廈啦，例如一啲唐樓啦，我哋去揾一啲我哋嘅 business model 或者我哋嘅諗法擺咗喺裏邊，咁令到佢哋變成一啲 affordable 嘅產品。咁等年青嘅一代啦，佢哋可以去租，甚至乎去買。咁當然我哋去做發展嘅時候都要有投資者啦，我哋需要投資者去注入啲資金，我哋去做一個大嘅項目。咁裏邊我哋再拆細咧，令佢哋可以有啲共享經濟嘅概念喺裏邊啦。咁年青人都可以參與啦。嘅 Kiva 呢一個概念真係好好，因為而家香港咧所有你講住宅又好，工商鋪啊 office 咧都係好貴嘅。你話創業者、青年人咧幾百萬買個 office 真係冇乜可能。而你呢個 idea 將佢拆細或者去租又好，買又好，即係可能百零萬都可以上到車咁。係啊。同傳統嘅發展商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傳統發展商就真係可能拍地，跟住人哋入城規、入政府好多好漫長嘅規劃，咁佢哋嘅發展成本亦都非常之高。咁一般投資者咧，可能佢哋去參與亦都真係機會不多。OK， 但係我哋所謂創意發展商，我哋哪怕可能係一棟舊嘅唐樓，甚至乎係一層嘅舊嘅工廈，我哋都可以自己參與。我哋比較 proactive， 即係我哋睇住個年輕人嘅需求，去做一啲迎合到佢哋，而法例又允許我哋可以做嘅空間。我哋做一啲都係一啲新項目，但係個形式上就變咗資金上嘅需求冇咁大。係頭先私底下同你傾偈咧，都講咗幾個成功嘅工廈 case。我又留意到咧，你哋公司咧2010年開始做呢一樣嘢嘅，有做唐樓啦、工廈啦。咁啱2010年有工廈活化嘅措施，係咪成立嘅時候就係希望可以食正呢條水咧？我哋就冇咁有先見之明，但係即係都係有創業啦。一般年輕人都係摸住石頭過河。咁我哋當其時就我哋本身係建築專業出身嘅，咁我哋會做一啲譬如則樓會做嘅嘢啦，設計啊、規劃。咁但係喺接觸唔同嘅客人嘅過程裏邊咧，我哋發現，咦唔係喎，年輕人可能90後、80後，佢哋開始嘅諗法咧唔同咗以前，真係上一代。咁佢哋需要嘅嘢可能物質層上邊冇咁大啊，可能係精神 spiritual 嘅嘢，可能佢哋想有個 workshop 做自己嘅 studio 想教下一啲皮夾想去有一個工作室，想成全一啲嘢。咁我哋發現原來發展可以好多。think outside the box，可以好多方向，好多諗法。咁我哋就漸漸覺得空間，我哋自己本身又係做呢啲建築專業嘅，我哋知道點樣令到一個空間最好用、最 efficiency 高，有啲唔好嘥咗佢嘅地方，我哋可以擺落去。咁變咗我哋就覺得原來發展商唔一定係傳統嘅起一啲住宅豪宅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大膽咁 claim 自己做一個創意嘅發展商。咁我都聽過咧，喺朋友圈裏邊咧，佢哋都有譬如幾年前開始係買投資呢個物業嘅，尤其是工廈物業，由幾百蚊至到千幾蚊。我哋頭先同 Michelle 都講過啦，而家啲工廈咧都開始好貴㗎啦，7000幾蚊尺。咁但係你哋喺呢一個投資機會或者係揾機遇之中咧，邊一個地區或者係邊啲工廈你覺得仲有機會係可以投資到嘅？
咁其實我哋一路都會睇住市場嗰個變化啦。咁譬如黃竹坑啊、觀塘呢啲地區，其實都升到即係黃竹坑都去到7-8千，咁啊觀塘其實5-6千蚊起啊。咁我哋睇到呢一啲譬如都有 potential 嘅區域，例如新蒲崗呢類。咁其實佢直正嚟緊啟德個發展區喺對面啦，咁有好多3條鐵路都會圍繞住佢啦。咁啊而家個尺價都係 around 3000零蚊咁樣，佢其實都好近我哋嘅即係生活圈啊，嗰個民居啊。咁所以呢一帶其實係一個好有發展潛力嘅地方。但係你哋揾 project 嘅時候，究竟個步驟會係點樣咧？會唔會係都係靠啲中介人士啊？定係你哋自己已經本身有一個諗法㗎啦？我想起一嚿例如好似青年宿舍或者係一個 studio 係集中晒係搞藝術嘅，咁跟住你哋自己走去揾 project 咧？我哋平台咧就一路發展啦，即係希望我哋有 co-living 嘅，即係叫共享住宿嘅，我哋有 co-working 嘅，可能係創意去可以 start up 嘅。咁但係適合嘅物業咧，確實咧要靠 local agency 咧，有啲網絡幫我哋去物色嘅。咁翻到嚟，我哋要做好多嘢先至去 recommend 俾啲投資者。例如我哋要做啲 feasibility study 啦，即係我哋去開個職，因為我哋自己本身職流嚟，咁我哋建築師背景係啦，建築師背景。咁我哋要知啱唔啱嚟啦，或者我哋可唔可以攞到多啲採光啊，各樣嘢，我哋先至覺得有質素嘅，我哋先會去建議俾我哋嘅投資者啦。其實同步我哋都要諮詢好多律師啊，或者其他 professional 嘅意見，先至可以 make 到個 judgment 咁樣。根據你哋一啲嘅經驗啦，成功活化到嘅嗰啲工廈個回報率咧，一般有幾多咧？市儈啲問下你哋。其實投資者最想知呢個問題。你頭先講成功活化到嗰啲咧，就係講緊而家啱啱政府停咗個活化工廈。係啊，嗰個就好犀利啦，因為佢本身你諗下，當其時佢哋啲大業主買翻嚟，可能都係幾百蚊一尺嘅嚇。咁但係而家佢連補地價佢都唔需要，佢就係變成一個商場，甚至乎係一個酒店商廈。呢樣嘢係咪一個利民嘅措施咧？對我哋嚟睇法咧，可能利發展商或者大業主多少少。咁真係活化工廈咧，我覺得應該係俾翻私人嘅市場，由私人嘅主導性去做，小業主啦，小業主都可以參與，咁就真係活化到工廈。咁如果你話由小業主參與，咁市場上小業主可以點樣參與法呢？咁譬如投資者通常都會睇下個回報係幾多嘅。咁譬如工廈我都即係大概知道係1.5至2厘嘅租金回報啦。係。咁如果經你哋嘅化妝業再放出街嘅，咁大概會係回報係咪高咗好多？咁要睇化妝技巧。當然本身條件都好重要嘅。係。咁其實咧響即係我哋最終咧都有2個 product 出嚟嘅，一個就係拆售啦，一個咧就係租出嘅。咁一般我哋租金回報咧就大概係8至9厘度咁樣。即係由2厘。係啦，就由2厘可能一般叫倉啦，或者工廈嘅租金啦，咁咧就去到拆售拆租之後咧就可能去到8至9厘。咁如果拆售嘅話咧，around就係30零個%啦。咁你話需要幾耐時間咧？咁其實就由第一下我哋咧去 study， 即係去睇成個平面圖啊，可唔可以做到啊？要我哋建築專業去做一個判斷啊。去到咧中間我哋需要入職啦，做工程啦，咁啊可能亦都要同各類 agent 去傾點樣去賣樓啊，諸如此類咧。咁大概成個流程咧，大概10個月到至12個月。咁其實相對一般大型發展嚟講咧，就係時間比較短好多啦。因為一般可能大型發展商嘅樓盤，可能佢哋都用以幾年嘅時間去預備嘅。咁你嗰個流程咧，就基本上由物色嗰個物業到最終起好晒，即係裝修晒、改裝晒，到真係去銷售俾其他人咁。當中遇到嘅困難會喺邊度咧？用途嗰度要好小心啦，當然。咁我哋其實一般譬如我哋頭先我 Eddie 提到啦，有2個產品啦。如果工廈裏邊就分契出售，同埋一個就分拆去出租，係咪？咁分契出售嗰度咧，我哋唔係每一棟工廈都做得呢樣嘢，可能要 check 清楚個契啦，要睇下大廈嘅公契有冇 DMC 有冇一啲 constraint 啦。呢啲 check 咗之後，我哋要入屋宇署啦，我哋要睇渠務啊，好多嘅 issue 啦。咁最難嘅可能係因為大廈本身可能舊啊，年紀比較大，咁你又要喺個施工或者入職嘅過程中有好多嘢要兼顧時間亦都比較冗長少少咁嗰度再做我哋施工就包裝，我哋亦都唔係話去 sell 一啲叫 office 嘅單位，唔係 mini office， 我哋其實真係一個 workshop。咁而家頭先都冇乜點提到，就可能輕工業喺市中心咧，其實好受歡迎嘅。年青人創業，佢哋都係做工業，去做皮夾做木工家私有好多咁嘅 workshop 咧應運而生。咁呢啲就係我哋正嘅客人嘅 target，即係我哋將來嗰啲產品就係銷售或者租俾佢哋。
OK， 咁調翻轉頭講第二樣嘢就係個租啦，租嗰度其實好快嘅相對地，因為我哋唔需要去分契出售咧，我哋可以係將佢當一個精裝修，我哋都會入翻個小型工程嘅入職嘅過程，咁跟住人哋咧，我哋就會將佢包裝頭先所講化妝，就係注入一啲新嘅設計元素，俾佢哋覺得工廈唔再係用舊啊，好老土咁就等佢哋用得嘅時候都係好開心嘅，咁可能個過程都係4-5個月都做到㗎啦。如果投資者買咗個物業翻嚟，好，咁啊，今日時間關係傾到呢一度先，不過都仲有好多嘢想請教兩位嘅，咁啊約定大家咁啊下個星期同樣時間啦，世界樓巡禮嘅節目再見大家。Thank you, Keith Eddie. Thank you。世界樓巡禮 AP 世界物業顧問助你瞄準環球優質物業，摸唔清海外樓市，睇唔透回報潛力。AP 世界物業顧問提供海外置業資訊，助你了解各地法律、經濟、稅務及風土人情。無論自用、投資抑或移民，AP 世界物業顧問都會介紹合適嘅海外樓盤，幫你以相宜入場費坐享理想回報潛力。逢星期六中午12點喺新城財經台 ，AP 世界物業顧問更會解構環球樓市，帶俾你世界樓巡禮。